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Jason 啦。之前我哋做過一次咧，就一啲 Q&A 啦，反應都唔錯嘅。咁我發覺原來都有唔同嘅車主咧，或者充電嘅時候咧有啲問題啊。咁隔咗一段時間啦，我又搜集咗一啲問題啦。咁希望透過今日咧再解答一下大家一啲少少 Q&A 好嘛？同埋咧今日咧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啊，就係咧去解剖成個充電器。希望可以逐一解構咧整個充電嗰個原理啦，或者充電器究竟係啲咩嚟，好嘛？咁今日咧，我準備咗我哋公司一個充電器拆開咗嘅。好啦，呢一個咧，我哋而家第三代嘅充電器啊，咁我已經拆咗個蓋㗎啦。OK，咁呢個係我哋嘅一個底板啦。咁樣機殼入邊咧，你見到啦，呢度咧就係一個我哋叫接線等啊。OK，官方名叫接線端子啦。OK，咁有個線椅有接線嘅，咁然後接咗線之後咧，咁就會直接咧入到去咧一塊底板。咁呢一塊底板咧，裏邊已經內含埋我哋嗰個 APP， 即係裏面嗰個程式㗎啦。OK，咁呢個底板佢最主要係啲乜嘢用咧？一陣間會同大家講啊嚇。好，咁首先你見到咧入條電咧入到嚟呢度咧，嗱我哋有分單相同三相嘅。如果單相咧就3條線已經係單相嘅機。OK，如果你係三相嘅機咧，呢個位咧係會有5個窿嘅。OK，三相係5條線嘅。OK，好啦，咁入到嚟你見到咧呢度有嚿咁嘅嘢咧，嗱，唔係所有嘅充電器都一定有嘅。呢個咧係一個叫做係一個電流感測器，係啦。咁睇下個電流有冇異常嘅。如果異常高或者異常低咧，咁佢都會 sense 到，咁就話翻俾塊底板知。等咧，你充電嘅過程入邊咧，你嘅電流啦、電壓咧唔會有特別嘅問題。如果突然間電壓高、電壓過低嘅話咧，都有機會令到咧損毀咗架車。所以咧充電器嘅角色咧係一個保護作用嚟嘅，同架車去溝通嘅，係啦。如果佢同架車溝通唔到咧，係唔會着嘅。咁我哋因為家用版咧，我哋點解可以將個價錢成本降到最低？就係希望咧，我哋將所有咧家居未必用到嘅功能咧，全部閹晒佢，咁啊一塊底板搞掂啦。呢個黑色嘢咧就係成個充電器症結嘅所在。有時候壞都會壞佢嘅，就係咩咧？當架車同個充電器溝通咗之後，又而家咪好興拍卡嘅 ，OK？ 拍卡啦，又或者用手機嘅 APP 去開始咧。都係透過話個信息俾個底板知，然後個底板咧就會叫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開關嚟嘅。咁呢個一開關一開關咧就會直接通電到俾架電動車㗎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其實咁電動車同架充電器其實點樣溝通嘅咧？原來係靠啦。咁你會見到咧，佢仲有一條呢條之前我哋有條片都講過，呢一條係咩嚟嘅咧？幼幼嘅呢一條咧係一條信號線嚟嘅。你見3條充電線其實都幾粗啊，都係6mm 線嚟嘅。咁粗嘅電線咧，去攬住呢一條線咧，好多時候無論係 Tesla 嘅充電器，或者我哋都見過唔同牌子充電都好咧，呢條線係好容易斷嘅。呢條線一斷咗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你插咗落架車度嘅時候咧就冇反應，個充電器又冇反應。架車咧係 detect 到有嘢插咗落去，因為你始終插咗嘢落去，佢 detect 到幾條電線啊嘛。但係咧就冇嘢同佢溝通喎。咁所以你會有時候見到，如果你插落架車度嘅時候，個充電器冇反應，但架車又 detect 到，然後又冇充電嘅話咧，咁好大機會咧，你呢條線斷咗㗎啦。咁斷咗點算啊？斷咗咧冇嘅，呢條線斷咗咧，就成條充電線換嘅啫。咁所以咧，有好多人都有個講法，喂，究竟充電器會唔會充下電爆炸㗎啦？首先咧，你見到啦，佢得塊底板嘅啫 ，OK。哪怕你真係短路任何事，其實第一佢最多係窿嘅啫。當呢啲位等窿咗嘅時候咧，佢通唔到電咧，其實成件事咧就已經完㗎啦嚇，佢唔會爆炸嘅。好啦，第二，當佢真係呢個等窿咗嘅時候會點咧？有機會令到兩條線咧會縮埋，咁一縮埋咧會點啊？就會短路，短路咧就會跳掣嗱，因為我哋正常咧。我哋呢啲咧叫做固定電力裝置啦，亦都電流較大嘅話咧，機電署嘅例咧要求我哋嘅俾一個獨立嘅
漏電掣俾佢嘅，咁或者獨立嘅 fuse 俾佢嘅。咁所以如果佢真係短路嘅情況下咧，即理應係應該有個 fuse 係會自動 cut 咗個 fuse 嘅。咁基本上解嘅結構咧都講咗，其實都冇乜特別嘅啫。咁啦，好啦，亦都咧有一啲咧問題咧，好多客戶咧都有問落雨可唔可以充電嘅咧？嗱，其實咧我夠膽講，落雨咧係絕對可以充電嘅。首先點解咁講？首先咧，其實你見到我哋充電器嗰個嘴咧係好深嘅嗰個窿 ，OK？ 話俾大家睇下，呢度咧有5個窿，係咪？咁其實你插落架車度咧，佢亦都有五個金屬嘅棍咧插落去 ，OK？ 咁其實你見到咧，每一個棍咧，佢中間都有膠去絕緣，去令到每一個端子同端子之間咧係分開嘅。同埋咧，架車係防水噶嘛，係咪？而架車個插座咧，你插咗落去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呢個位嚇插晒落去之後，呢個位咧係唔會入到水入去。就算入到水落去都，大家要留意，唔係入到水就會漏電。OK， 呢個好大嘅謬誤。入到水而令到兩個端子嘅水導通咗、short 埋咗，先至會短路嘅。嗱，大家成日都以為咧啲電咧掂到啲水咧就會漏電，唔係。OK， 啲電掂到啲水，而啲水又係導通咗一啲你另一個端子啦，或者可能佢喺浸咗水氹度而發電，咁當然係會先至會叫做漏電。但係如果你純粹嗰度有啲濕咧，係冇問題嘅。好啦，第二咧就係啲人成日話，喂，到落雨嘅時候揸住呢個窗咧，係咪唔好向上？嗱，其實係冇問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當你呢支槍一日未插落架車度咧，呢幾個窿咧，就算塞隻手指落去都好啦，係冇電到嘅。點解啊？因為頭先講過啦，其實佢嘅原理就係要你插咗落架車度，嗰條信號線同架車溝通咗之後，你用拍卡或者用 Apps 或者以前嗰啲充電器冇呢兩個功能都好啦，佢都要同架車溝通咗，起碼有10秒至20秒嘅時間，佢哋確認大家嗰個電流啦、電壓冇問題啦，係安全嘅情況下咧，個充電器先至會嗒一聲放電嘅。咁所以你個充電器其實你個充電槍一日冇插落架車度咧，一日佢都冇電嘅喺呢個位。咁大家要記住啦，其實所有電動車充電嘅設計咧，其實係非常之安全。只要你跟足指示插晒入去而充電，而同埋咧，佢哋都諗得好周全㗎啦。插過有啲客咧插咗落去咧，佢話插咗，但係咧就唔冇反應喎。點解咧？有機會你插唔實，因為咧呢度咧有幾個窿啊，見唔見到？有幾個窿咧係咩嚟嘅咧？就係俾架車去 lock 住你支槍嘅。嗱，記住，永遠都只係架車鎖住支槍，唔會支槍鎖住架車嘅。OK， 如果你插咗你掹唔翻出嚟咧，你唔好問個充電器嗰間公司，你應該問架車廠點解佢 lock 住咗。OK， 第二就係如果你插得唔夠入咧，你 lock 唔到呢個位咧，係唔會充到電嘅。咁另外反為咧，我覺得大家要留意嘅一樣嘢咧，就係要得閒咧，當你充電嘅時候，無論單上定三上，記住你充緊可能臨充完嘅時候，你摸一摸個槍有冇好熱嘅跡象。如果你發現有發熱嘅跡象咧，可能你需要換槍噶啦。有幾個原因嘅，你記住發熱咧一定好大機會就係叫做接觸不良。咁接觸不良咧，有機會就係呢個端子咧嗰個，因為我哋係乸嚟嘅，個端子咧開始老化啦。開始老化嘅話咧，佢導通得唔好咧，咁佢電流又咁大咧，佢有機會就會發熱。好啦，第二亦都有機會係架車嗰個充電座咧污糟嘅。咁你話點樣保養咧？就你得閒望下啦。如果有塵嘅，可能有冇啲細嘅掃咧撥一撥佢，或者揾啲吹風嗰啲咧吹吹佢，係啦。咁亦都有試過，我相信有啲客人都試過窿啊。窿係點解咧？因為亦都有機會個端子老化咗咧，而令到咧佢嗰個導電嗰個能力係低咗嘅。而點解會低咗會窿咧？係因為咧原來架車咧呢個俾多個知識大家。當我哋啲電咧入咗落架車度，叉完電，咁佢個回路噶嘛，啲電回路翻出嚟嘅時候咧，經過電池係會有個諧波嘅。
OK， 而呢一個諧波咧係會增加咗個電阻，而令到咧需要嗰個導通電一個端子嘅導通咧係需要更大嘅要求。咁所以有時有機會，如果真係老化咗咧，就會燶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記住咧，如果你呢個充電槍因為我哋咧歐標咧係乸嚟嘅，乸即係話咧係窿嚟嘅。國標又唔同喎，國標係針嚟㗎，針咧我覺得好啲，因為唔會藏嘢啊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乸嘅話咧，有蓋嘅話咧，記得吸住佢，係啦。同埋都真係，因為香港如果你真係住村屋嘅話咧，都會比較多一啲可能係蛇蟲鼠蟻啦。習慣唔好眯埋眼就插來，習慣睇一睇有冇異物喺入邊，因為呢幾個窿都幾大㗎，同你鼻哥窿應該差唔多大㗎嚇。望一望有冇異物，真係試過有啲客人有粒石仔跌咗落去咧，照吉落去咧，咁就拜拜㗎啦，係啦，亦都可能你摸唔翻出嚟咧，咁你又要換支槍㗎啦。第二試過啲小動物走啲鹽蛇啊，都試過嘅，而就會令到發熱㗎啦。咁所以大家要記住，習慣打開個窗，打開呢個嘅時候望一望呢個窿，亦都望一望你嘅車有冇特別嘅異物喺入邊，冇嘅時候先至插好佢，好嘛？如果仲有啲咩問題嘅，可以留言俾我。好，咁今日差唔多時間嚟到呢度，咁中意呢條片嘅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頻道，多謝你。